萬眾期待吉川親隊，歡迎收睇粵語頻道。好啦，咁就時間來到咗26年嘅1月31號啊，咁就1月份最後一日咯喎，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咁就距離過年又近咗幾日啦，仲有17日嘅，咁就不知不覺咁休一個星期咯喎，今日就醒醒目目星期六喎，咁就好多學生仔已經放晒假㗎啦，咁就陸續放假㗎啦，你打工皇帝啊！真係好羨慕你有假放㗎，咁我自己呢就冇假放㗎，咁就1年365日，企喺都好似將軍上將咁為太陽服務，難教，真舒服。又到星期六，湯隻雞、蘿蔔清湯炆羊肉，舒服啊！好啦，咁就事不宜遲，將鏡頭畫翻嗰邊睇翻麻雀啊，咁就手上兩隻鬼冇胡叫喎，哇未完即刻入隻雞乸叫胡喎，叫36同帶47索㗎。睇下第一鋪可唔可以整靚仔呢個飲碗頭啖湯先。屌咧，望中話咁早吉穿車胎嘅咯。好啦，咁就下家打隻白索，咁就碰啦，打一筒咁就叫多兩飛啊，二紅帶36緊呢邊童子，跟手打二筒喎，你那個臭鴨你個，搞快定，記唔記得個閪佬啊？上個視頻降爆我喎，攞甩你喎，彎招喎，魔法財啊！仲未得個喂，飲到馬卡嘛，平時間好壞㗎，今日有咁掹個，係啦，商家蒸磨冬啦，轉手摸二筒子摸啊，咁就飲碗頭啖湯先，中隻狗嘅。好啦，咁就繼續睇下鋪啊，咁就上手牌索子還可以啊，咁就童子嘅話求369同番子嘅話西南打南真係先，咁就盧坑話打南冇咁難㗎啦，真知假啊！牌面上啲牌係唔係好靚㗎，咁就入隻4索打下西先啦，唔係好跟你西，唔知咪工行原因。嗰啲牌睇點入張啊，唔急得㗎，咁就入隻五筒，咁就打隻二筒出嚟先啦。有一碰照碰嗰啲牌諗都唔諗。又一對個，又一對五筒喎，咁就打隻白索啦。嚟那個臭鴨你個，又一對白筒喎，喂，1、2、3、4，四對牌喎，係啦咁噶嘛，整夠紅對，嚟那個臭鴨你個，正撲落劣，正入對個喂，係啦，入多隻紅索，拆到雞仔打嘅，呢條件好到咁程度。咁多對碰都冇得碰過喂，師傅咁仔仔大姨媽子出嚟降都好啊，許諾自己摸買底喎，大姨媽子啊，乜嘢牌子啊？有啲似七度空間喎你啊。好啦，咁就碰張入張有胡叫啊！呢個唔牌係冇得碰喎，你那個臭牛你個入張4索咁打4索啊，教完的即和不變喎。又轉。呢邊就摸隻鬼，哇！正式叫胡啦，你睇你個大婆頂測咁頂，叫紅6、7、8、9筒啊，就咁睺啦，有得碰都唔碰噶啦，呢個唔牌，搞快訂，急齊股，轉手摸隻紅筒子摸，哇！隻屌那個臭鴨啦，中隻3啊，真係打咁多嚟嘥心機，捱眼瞓兼親痕㗎。冇理㗎啦，細有細日，低有低日啊，咁就繼續睇下鋪，咁就上手牌有隻鬼摸下啦，係嘛？碰到紅中先，咁就打隻男仔先，依然係打難，唔難㗎啦。好啦，咁就手雙升翻10張牌啊，咁就挨張都有胡叫啊，咁就索子嘅話一索唔得啊，求其挨隻索子有胡叫嘅，仆街真係到一索啊！你真係靚唔靚啊？那鬼乸婆冇咁靚喎，你個臭牛你個。好啦，咁就入隻5索，咁就正式叫胡啦，叫36索帶9筒啊，單吊9筒。轉手摸條底褲字摸啊，咁就中隻衣掌啦，哇！大馬喎。好啦，繼續睇下鋪啊，咁就上手牌東南西猜隻北喎，冇呢，就話想跟隻西嘅，咁就俾人碰隻西添。入張卡窿4筒，哇！呢張4筒真係靈魂啊，醬汁
手上個牌挨張索子就有胡叫啦，咁就話可未完挨張4索翻入嚟，咁就正式叫胡啦，叫14帶6 7索㗎，6場。摩七同係唔得㗎，咁就睇下點啦。呢排都唔係十分之靚啊，雖然話4飛叫啫。啥東西？摸隻紅索咁就打隻3索啦，咁就選擇咗拖7索啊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啫。俾我咋？摸隻6筒咁就拖翻3 6筒啦，係嘛？叫多幾飛啦，穩陣啲啲。仲唔得個？仲係摸唔中個？吉轉車胎啦！搞快點，搞快點！仲未得個喂，正摸紅中個拖紅中字摸，我講你唔信喎。咁個撲落呢個，啲童子俾佢幾家仔躝齊喎。好啦，咁就上家碰咗對家2筒走隻紅筒翻嚟，嗱點啦，佢喺度點啦，哇嚇，邦就爆包。好啦，繼續睇下鋪，咁就上手牌，放住呢個。入隻鬼都吊住鹽水先啦，咁就商家打隻西仆街發硬盲，唔記得自己唔記得打隻西真係喎，有一斤都唔跟喎，好追冇一斤呢，如果唔係俾人着厭親噶啦，又西斤都唔跟，就而家先發覺自己有隻西啊，咁就已經叫胡噶咯喎，叫3 6索帶3筒喎，全手摸隻白板翻嚟接摸，真係咁快個喂，嗰度主副齊咗噶啦。好啦，繼續睇下鋪，咁就手雙，有對西喎，有對雞仔喎，入多隻雞仔喎，咁就手雙有2手槓啊，睇有冇得碰先啊。咦，整早餐先，就整個暗槓先啦，雞仔入隻3索翻嚟，碰隻有胡叫喎呢排啊，隻西好難碰啊，我話人知啦，自從我發咗視頻之後。嗰隻死人西好難碰嘅呢，扣出晒水佢都唔踩出嚟，我話之咯。北南有一碰嘅。嗱，啲南嗰啲有一碰嘅喎，其他啲有一碰，係隻西都碰唔出，我話人知。好奇嘅喎，神奇咗筆嘅喎。摸隻4筒咁就跟打8筒啦，係嘛？4筒頂下先啦，冒險啊！咁就對家打隻6筒出嚟，咁就碰啦，正式叫胡啊，叫2個對碰嘅。如果隻西有得碰嘅話，我都會碰啊。第一隻唔碰喎，講明唔使碰啦，咁就轉手翻過嚟摸隻白板字摸，咁就中隻衣象啦，係嘛？好啦，繼續睇下鋪，咁就上手牌摸摸先，4隻係唔好睇嘅，前頭4隻，其他都唔係幾好睇喎，喂。番子有1厘喎，咁就打北先啦，個鋪見啦隻北啊，跟住隻北先。咁個牌睇點入張啊，索子都還可以啊，童子嘅話真係水泥立青咯喎，坑洼洼喎，易用白喎。索子就好整齊㗎，咁就睇點雷牌啦。挨張1筒咁就打隻8筒啊，咁就1 2筒。仲有2隻番子喺度喎，什麼東西喎？摸隻9索啊，咁就打隻西先啦，因為西見過啊，咁就東就未見過，咁就留一手先啦。摸隻雞乸冇用，索子就唔使睇啦呢邊，關鍵係童子嘅啫。睇有冇發財碰啊？摸隻發財翻嚟喎，咁就正式叫胡啊，咁就偏將3筒帶單調東嘅，對家摸隻東喎，唔怕死呢個，喂額頭印到勇字嘅咋。摸隻鬼字摸，哇邦就爆爆喎，拜拜。